咁今日嘅奉獻經文呢，讓我哋先一齊讀好嘛？喺哥林多後書9章7至8節，各人要隨本心所酌定的，不要作難，不要勉強，因為捐得樂意的人是神所喜愛的。神能將各樣的恩惠多多的加給你們，使你們凡事常常充足，能多行各樣善事。咁關於樂捐嘅教導呢，呢一段經文嘅背景呢，就係講緊當其時嘅耶路撒冷遇到一個極大嘅饑荒，甚至連教會呢亦都陷入咗困境。咁哥林多教會知道咗耶路撒冷教會嘅需要之後呢，就好想幫助佢哋。咁所以呢，保羅就寫信去教導哥林多教會去即係認識關於樂捐一個真正嘅意義。咁呢度講緊嘅唔係話勉強就唔去做一個捐獻，亦唔係話我唔樂意就唔去做呢一個奉獻。佢原文講緊嘅係我哋嘅心。如果既然已經酌定咗嘅話呢，就唔好勉強同埋作難。相反呢，就係將我哋心中酌定咗一個嘅金額，然之後用一個愉快嘅情緒、慷慨嘅態度呢，就去奉獻出嚟，好叫呢神去歡喜嘅。呢度講緊嘅唔單止係捐獻咁簡單，而係講緊個捐獻嘅態度呢，都要去討神嘅喜悅。咁其實一切屬靈嘅行動其實包括咗奉獻啦，都係講緊如果有任何嘅作難或者任何嘅勉強，其實都證明咗係有一定嘅肉體嘅努力啦，或者人工嘅假冒嘅狀態喺裏邊。所以咧，我哋要照住即係裡面蒙恩嘅嗰個嘅量度咧，就係講緊隨本心所酌定嘅，我哋要甘心樂意，先至係神所喜悅嘅。咁呢段經文呢，保羅亦都話俾我哋聽，我哋俾出去呢，其實講緊唔係我哋一個嘅損失，而係我哋好似農夫去撒種一樣。咁我哋會有30倍啦、60倍啦，甚至乎100倍嘅收成喺當中。所以同樣地，當我哋甘心樂意咁樣去俾出去呢，其實最大嗰個受益者呢，其實唔係對方或者唔係任何人，而係我哋自己。一路講多多加給嘅目的呢，係讓我哋可以即係能行各樣嘅善事。咁換句話說呢，就係即係神讓我哋喺財物上面嗰個豐富呢，唔單止係講緊對我哋嘅恩惠去增多咁簡單，而係呢神呢就託付咗我哋更大嘅責任，就係讓我哋可以為着神嘅國度嘅緣故去行更多嘅善事喺當中。而呢節經文呢，亦都講緊我哋樂意捐獻嘅結果呢，就係我哋可以更有能力即係呢個呢去行個人嘅善事呢，其實本身就都已經係一個神嘅賞賜之一。咁而第8節嗰度講到就係神呢，即係充充足足咁去加俾我哋，即係以致讓我哋樣樣俱全。咁上星期呢，有同大家分享過 Caleb 哥嘅工作啦。咁我講咗上半節喎，咁原來我講漏咗下半節，就係好想即係同大家分享翻就係神真係好好，即係佢喺佢臨放暑假前2日呢，咁就即係呢有一份呢嘅合約嘅教職嘅 offer 俾佢啦，讓我哋一齊將榮耀嘅掌聲俾主，感謝主，讓我哋一齊禱告。主耶穌，我哋感謝讚美你，感謝你讓我哋確知道你就係定義要賜下各樣福氣俾我哋各位主。主爸爸幫助我哋能夠明白討你喜悅嘅奉獻係要捐得甘心樂意。因為你呢係定義嚟祝福我哋，讓我哋能夠凡事常常充足，能多行各樣善事。主耶穌，多謝你聽我哋禱告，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們。咁呢，神嘅祝福呢，讓我哋可以喺教會裏面有4種方法去即係經歷呢一個充充足足嘅呢個祝福啊。第一就係轉數快，第二就係直接轉帳到中國工商銀行，而第三呢，就係支票。大家可以透過郵寄啦，或者投喺後邊嘅奉獻箱嗰度裏邊。咁記得咧，抬頭就要寫 Alpha Assembly Limited 或者愛群職場教會有限公司。咁最後咧，當然亦都可以將你嘅現金或者支票去投入喺後邊嘅奉獻箱裏邊。多謝大家。接住落嚟呢係 Alpha Youth 嘅時間，有請梵哥牧師為我哋證道。